Hello，小朋友，我哋今日嚟學呢一首故事《春曉》，咁同我一齊讀咯噃，準備備，開始。春曉，孟浩然。春眠不覺曉，春天亦嚟到啦，掛住瞓覺，都唔知道太陽已經出嚟，唔記得再起身添。春眠不覺曉。第二句，處處聞啼鳥。喺周圍都聽到雀仔嘅聲音啊！喺春天嘅時候，周圍都有雀仔嘅聲音。夜來風雨聲，原來喺春天嘅夜晚，成日都會落雨，同埋有好大嘅風噶。夜來風雨聲，花落知多少。落完雨之後，喺春天開嘅花就散滿一地啦，都唔知有幾多喺個地下度啊！我哋再嚟多次啊！花落知多少，冇錯啦。咁我哋一齊嚟讀呢一首詩，全首一齊嚟讀咯喎！準備好未？準備1、2、3。春曉，孟浩然。春眠不覺曉，處處聞啼鳥。夜來風雨聲，花落知多少。非常好，喺屋企同爸爸媽媽一齊練習下呢首詩點樣讀啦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